我最近屋企咧成日俾靜電電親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咁同感？電一拍呢度有個拍，哇，好撚痛苦啊！因為我發現咧嚇，戴個咩手環我買翻係冇用嘅，然後執嗰啲吸電嗰啲棒啊，亦都唔方便。係一個好簡單嘅小知識啊，就係呢啲。有冇見到啲咁嘅鋁嘅呢啲咁嘅好薄嘅，貼抽油煙機嗰啲封口嘅嗰啲鋁膠紙啊？嗱，只要嗰啲鋁膠紙咧喺你嘅拖鞋喺你嘅拖鞋嗰度捲一圈捲一圈，一定要接地喎，捲一圈。咁跟住咧着住對拖鞋着住襪都冇所謂嘅，着住對襪都冇所謂嘅。咁咧佢就將啲電咧倒咗喺塊地嗰度。咁你摸佢咧就唔怕電親啦。我已經試咗幾日啊，完全冇俾電過好撚爽。下邊鏈接有得買啊，如果你唔想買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最簡單嘅方法就係點任何嘢之前點一埲牆，點完埲牆之後再點嗰樣嘢咧就會冇電㗎啦。大家如果覺得有用嘅，點讚點關注分享出去啊！堅決性評論，痛擊黑粉，唔好再俾靜電電親好痛苦啊！精神。